慘啦！天黑啦，點算啊？唉，啲行李唔見晒又蕩失路，我好肚餓啊！咦，前面有間屋啊！咩地方嚟噶？客棧喎。空溜溜都冇人嘅。睇你處好似有啲唔多妥喎。有咩唔妥啫？出邊仲危險咧。等我問下先。請問有冇人啊？冇人應嘅。等我嚟。喂，有冇人做生意啊？冇人，我哋走噶啦。我哋走噶啦。喂，阿雞，你有大膽叔嚟咩？冇啊！呢度人影都冇啫，要搵鬼嚟呀！阿姑娘，其實咧，我哋蕩失咗路，想借宿一宵，唔知姑娘係咪老闆娘咧？借宿有客房，老闆娘冇。唔怕，你先坐低飲杯茶食個包，等陣先啊！阿 Sir，嗰女仔係咪疏噶？我唔想食包啊！走啦，仲講。我驚啊，使乜驚？你夠膽追咩？你哋想去邊啊？我沖咗壺茶，乖乖地坐低啦。快啲啦！我上廁所啫嘛。呢度冇廁所噶，用呢個啦。我自己嚟啊，唔該啊，唔該。冇衰噶，對人哋咁客氣。我頂唔順啦，死就死啦，而家就再去搵西龍王。邊個要搵西龍王？到底邊個要搵西龍王啊？其實我哋係奉玉帝之命嚟揾西龍王腳架翻去天庭復命嘅。原來你哋係玉帝嘅人，不過要搵西龍王，有件事你哋唔可以唔知噶。咩事啊？西龍王行蹤飄忽不定，你哋根本冇機會捉到佢噶。咁佢咪豈不是絕望？未必，除非咩啊？你哋跟住你咪知咯。哇，好先進啊！好似拍戲啊！咩地方嚟噶？歡迎嚟到由小女子創造嘅高科技尋找西龍王行動控制中心。呢度配備咗西龍王敲叫聲追蹤器、西龍王腳步聲追蹤器，仲有西龍王鼻鼾聲追蹤器。哇，咁就好啦！睇你今次西龍王咧想走出我哋手指罅都幾難啊！只要利用呢一啲設備，西龍王簡直插翼難飛啊！咁仲等咩啊？快搵西龍王啦！不過要解決嘅問題仲有一個。咩問題啊？姑娘啊，你係咪有苦衷啊？係盡快講出嚟，我哋一定唔會袖手旁觀噶。係咯，我哋一定會幫你嘅。真嘅？嘿，仲以為好巴閉添，你哋所有儀器都唔識用嘅。阿 Sir，你讀書比我哋多啊，不如你讀晒說明書先教我哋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喂，唔好指意晒我喎，咁多說明書，天哥都睇唔完啊！健康啦！大家要小心，如果碰到恐龍，千祈唔好走，你越走佢越追噶。呢樣嘢我最清楚啦。唉，追蹤咗半日，有一隻恐龍都冇，都唔知搞乜鬼嘅。哇，好靚啊！乜嘢嚟噶？呢隻係蝴蝶。
一隻恐龍都唔見啊！蛇蟲鼠蟻就大把。哎，你就係蜘蛛。喂，有反應喎！好大個恐龍喺正前方啊！切，咁大隻，盲咁都見到咧。佢就係西龍王啊！呢就係長頸龍。哦，誒，咦，呢少女唔見咗嘅。係喎，去咗邊？佢都傻嘅，唔使理佢嘅啦，自己搵啦。行啦。唔好淨係望前面，要睇下追蹤器至得噶。係喎，哇！西路王喺我哋後邊好遠好遠喎。係喎，佢跳嚟跳去嘅。喂，會唔會追我哋噶？啊，冇咗嘅，壞咗啊！哎呀，啊，西路王出嚟啦，喺左邊啦。真係？呢只係曱甴。就係隻西龍王啦，好明顯，以我哋嘅能力根本冇辦法捉到佢，所以我哋要用第二個方法，就係設陷阱。喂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整陷阱啦，好有效噶。我有好多同類都係咁樣俾人哋捉走嘅。做咩綁住我啊？喂，你哋喺邊啊？如果西路王出嚟，我點算啊？我唔習慣咁瞓嘅。龍哥，龍哥，龍哥啊！龍哥，龍哥，龍哥。
係真啊，更加戒味啊！用雞做嚟有咗西龍王，果然係好辦法啦！原來西龍王真係中意食雞嘅。